Miss Uni 啊？我係。Hello Miss Uni，我真係揾咗你好耐啦。唔好意思，但係我而家開 live 咯，你方唔方便咧？開 live 啊？係啊。好啊，而家開啊。OK， 好啊。咁因為我頭先睇你個 WhatsApp 我唔知呢個真係咪點樣我見到蘇珊，跟住我頭先都講咗喺 live 有好多人而家睇緊所以我想要問下，我唔知呢個真係咪你哋有問題係咪點樣？我唔會幫僱主，我都唔會幫個姐姐，我係中間企喺中間。咁我頭先見到個姐姐同你傾係拍間 video， 係咪嗰啲姐姐啊？你講乜嘢話？頭先我見到你拍片啊嘛，個姐姐會俾翻你錢，等先啊，我睇先啊。呢個就係 Susan 咯。我嗰啲係 Susan 㗎。係啊。哦。佢呃咗好多人錢啊 ，Miss Uni，你知唔知啊？好，咁可唔可以講俾我聽清楚啲？點解你工人可以跑你個錢咧？我係咪而家喺呢度講俾你聽啊？可以係咁樣講。嗱，就係咁樣嘅，我用緊一個工人，跟住佢咧就走咗，咁佢走咗啦。好。個工人姐姐走咗，咁我咧就冇工人用啦。咁冇工人用，我都係會跟住咁樣照喺 agent 嗰度請。係。咁照喺 agent 度請咧，咁我第一個工人咧就同我講，請咗大約14日度啦，佢就話俾我知個工人姐姐肺癆嚟唔到香港，咁 OK，咁我就轉啦，我就再等啦，我就等，咁我等第二個工人咯喎，我等到去佢已經係等咗個幾兩個月啦，去到就嚟佢話月尾咧會嚟香港，月尾會嚟香港，跟住咧5月29號會嚟香港，咁我就5月27號問佢，咁我喺邊度接姐姐啊？我喺邊度接佢？我驚佢唔識路啊！點知間 agent 就同我講，姐姐話自己受咗傷嚟唔到香港。OK。係啦，咁 OK 啦，咁我已經等咗，我由3月12號等到去5月27號，你都同我講冇工人。咁我係一個單親媽咪嚟嘅。你知唔知咩叫單親媽咪啊？即係我自己一個帶住一個5歲嘅小朋友。咁我自己要開工，我自己要揾錢㗎嘛，Miss Uni，冇錢點樣養小朋友咧？係咪？咁好啦，咁我真係冇辦法。咁我咧有個客人啦。我自己開鋪頭嘅，咁我有個客人咧就同我講，佢啱啱請咗個新姐姐啊。個姐姐叫凡凡有個 friend，佢係等緊 visa 㗎，好安全㗎。我就問佢啦，會唔會唔安全㗎？你等緊 visa，佢梗係唔會啦，我一定揾到佢㗎。我可以叫佢幫你翻住 part time 先啦，佢都等 visa，佢好安全㗎。咁樣同我講，一定揾到佢㗎。咁 OK 啦，咁我就用咗呢個 Susan 啦。咁呢個 Susan 嚟到我特登去尖沙咀接佢嘅。咁我去尖沙咀接咗佢翻嚟啦。咁第一日、第二日都冇嘢嘅。第3日朝頭早，我打電話俾佢，佢已經消失咗啦。OK。咁我已經即刻咧，我喺鋪頭，我翻緊工㗎，我即刻翻屋企。咁我檢查啦，檢查自己啲手袋喺唔喺度。